嗱，呢度係惠福東啊，仲係行上到呢個路口咧，就係起義路啦。起義路起義路同惠福東呢個交界處咧，有一個叫做文記煲仔飯嚇，文記煲仔飯。而家先係4點鐘，文記煲仔飯喺452號呢個地方咧，佢呢個煲仔飯咧就真係好出名喎。好唔好食過見仁見智，但係大體上咧，佢係好多人都接受佢嘅口味。咁你睇下，而家4點鐘就已經有人 book 位食飯，你可想而知嗰個生意旺嘅程度係幾大。好多人日日夜夜啊，呢度可以講係日日夜夜咁樣食嘅個煲仔飯，文記煲仔飯啊。咁佢亦都有原來喺北京路啊、大沙頭啊都有嘅，都有店嘅。嗱，講到文記煲仔飯，你真係好多人慕名而去嘅。一日佢10幾個鐘頭開鋪，真係好少話停嘅，都有人嘅。嗰種一定嗰啲台就唔會空嘅。佢嗰個味道啊，同埋個品種啊，亦都好齊全，亦都好好。咁所以咧，無論係本地人、外地人、遊客、學生，或者係一啲閒散人都好中意嚟呢度食。佢而且又唔貴咯，20零蚊就一煲啦。佢煲得好透，即係好有嗰個口感。嗰啲米啊、啲食材啊都配搭得好好。